我係隱藏咁，你今日咧就嚟玩我哋嘅呢一隻叫做滑雪，唔記得做咩啦。總言之，佢就簡直嚟嘅，佢應該同嗰個加一鍵盤速度應該一樣嘅，正常就係、速度就每秒加一，暫時前期都係咁，跟住後面呢，就唔係噶啦。啱啊，好正常。Level 2，個速度仍然好慢啦，唔使睇到。原來一開有個免費勝利係好事，但係亦都唔可以話係壞。要3次勝利嚇，係咯，3次勝利唔夠。佢唔係叫我攞2個啫咩？點解佢唔俾我攞？係咯，佢話佢一下攞1個，冇攞4個。你說得意喎，你說得意喎，我想講咩話？加一佢俾咗2咯，啱啱勁得意笑咗出嚟。跟住呢度應該係輕輕鬆鬆咁過嘅，你跳一下就得噶啦。同埋速度會越嚟越快，同埋你可以重新喎。OK 喎 ，OK。重新雖然你就會慢啲，但係錯咁多位好大停。但係就會反而係好事喎，佢會加快少少你嘅速度咯，佢就會。啱啱加4，而家加6，跟住下次重新就要10級 ，OK。重新10級應該都幾輕鬆喎，睇到而家。係咯，跟住呢個速度唔使快，你就跳都得，但係冇得機喎。如果要得機咧，肯定會死喎。OK， 3勝利免費輕鬆。跟住5勝利個買到啦 ，Let's go！ 佢又可以重新啦，重新嘅係今次重新要15啦，15有少少，稍微有少耐，應該會耐少少啫，應該唔好耐，所以就要玩呢啲 game，通常都要玩好耐噶啦，20幾分鐘應該都未必去到100級，可能要玩幾個鐘頭先可以去到100級咯。如果唔係，除非你每日都喺度玩，跟住遲咗時間都有玩，就唔會咩咯，仲要等級太過低。OK， 呢度係輕鬆過關，跟住呢度咧應該就係睇下先。呢度點做呢個 ？OK， 唔好過住嗰度好似有少少恐怖。跟住速度西遊搞到啲慢啦。佢唔係喺度唔喐就得。你都要喐嘅，如果唔喐嘅話，你就會唔喐。OK， 佢練級先，係咁重新得唔得咧？係唔得啦。OK， 喐下啦。咁而家13級咯，好快就係一件好事，因為始終係一開頭玩係好快先有咁高級。去到後面就越嚟越難，呢啲可以完美都唔使跳都有過咗。呢度就唔係啦，呢度要跳咗上係少跳一下就得。哇！要跟住係跳啦，呢度因為都係跳，超輕鬆，即係呢個速度咯，呢個要。咁我攞個10勝利先，跟住其實都唔知，其實啲勝利應該就係簡直嚟講就係淨係攞咩咯？勝利就係攞呢個咯，淨係 OK 嘅，都唔係話壞，都 OK，都算好，跟住重新嘅時候會慢少少，跟住慢慢快咯，越嚟越快，越嚟越快。Oh my god！ 冇有個軌跡嘅嘢。25個其實都唔係好難嘅，你玩耐少少就完㗎啦，直接25個。跟住唔睇應該個，睇而家個，準備，佢會攞嚟先，哦，佢係散開咁，一下可以衝。OK， 停喺度唔好喐住。OK。Let's go！ 哇！這次我30勝利，
呢個可以買咗先啦，跟住呢個都可以買啦，跟住下一個要50勝利。Oh my god， 50勝利有少貴啊！就冇問題嘅，應該呢啲應該都係輕輕鬆鬆、簡簡單單嘅事情嚟嘅。應該一段時間就可以坐到，哇！而家一下加95定176啊，出到 ，Oh my god， 已經係分唔清嘅咯喎。跟住木材升級，即係佢簡直嚟講，呢一隻 game 就係會係即係呢一度齒輪呢個，佢去6K，咁我而家應該係有呢個1.25勝利數，所以先可以加2嘅，唔係咁。隻速度快有個壞處，你應該速度太快食呢個跟住會，我試過㗎，冇人冇試過。我呢啲應該就係太快，跟住死咗自殺最後。Oh my god！ 我就死咗 ，OK。Let's go， 跟住呢度係點樣？呢個位過到好，咁都請稍等我一陣啦。好，我哋又翻嚟啦，啱啱有啲嘢要做，所以就暫停咗啦。跟住而家係發生咩事？啲效果唔少，咁原來夠好多。OK， 唔緊要。我哋唔好理啦。好，我哋已經可以重新啦，唔好嘈。跟住重新先，跟住係啦，個勝利好，升級我嘅步數，好升級唔到，好升級翻啦。OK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跟住今次重新佢30，都 OK， 唔可以話好難，輕輕鬆鬆嘅都係。OK，let's go， 衝！有啊，可以。咁79啦，咁今次呢，就買咗步數先都係。步數一下加好多，係好事。一開頭加步數要好嘅。有失手，佢即刻玩翻過去，個幾好速度嘅都係。一瞬間就29級啦。可唔可以過埋呢度試下先？衝 ！Let's go！OK， 哇係，哇 67， 跟住就買呢個啦，1.5嘅勝利數應該都好強噶啦，以我嚟推。裝備 OK， 而家3級，哇飆升，全部飆升 ，Oh my god！ 哇啱啱嗰一剎那，淨係啱嗰一剎那已經升到18級咯，已經一下就。23，24，攞勝利數先，勝利第一。睇下先，跟住而家都29級啦，一瞬間，跟住150，買50呢個先啦咁。哇216喎，升級小快。Yahoo！ 走。Let's go， 直衝！咁佢下一個等級應該要35嘅正常。大鑊！呀，唔應該咁咩？唔應該咁貪心。咁你想直衝去下一個，點知衝唔到？可惜。個可能速度已經係快㗎啦。以我呢個30幾級嚟講呢，佢係追得上我嘅，需要 A 埋。等佢 run。OK。Let's go！ 垃圾。
邊有冇喺佢上緊嚟嘅時候衝㗎？哦，我係追唔上佢，而佢呢，追得上我。行接經 ，Let's go。好，好啊，重新。哇，小快加得，哇，直接 ，Oh my god！我啲快速度，已經20級啦，我就一瞬間23啦，24，哦，有錯發標啊！咪已經29啦，我一瞬間就睇佢下一個可能。OK，let's go，衝衝衝！有機會。OK，let's go。跟住呢度呢，下接近有機會跌落去，所以行呢度係啱嘅，一個正確嘅選擇。超靚波！呢個係點做？呢個睇呢個冇嘅，呢個等佢做到嘅嘢嚟嘅。下一個要幾多？100 OK， 100攞中咗100嗰個先啦，跟住稍微慢啲。繼續 let's go。OK。哇，快係有壞處嘅都，因為直衝你呢度唔驚。Zoo。跳 ，OK， 衝，有機會追唔到，可惜唔緊要，我過咗已經。哎呀，嗰位唔應該跳，即係簡直嚟講，我估係唔應該跳啦，同埋係要有個前位，即係前面有個嚟，即係尖嗰位咧跳係會好啲嘅，前面嘅位總之係 ，OK， 要輕鬆過關呢啲。OK， 要直衝啦，唔好嚟。40級重新，呢一度，跟住我洗呢度先。我就仲有褪後啫，超住話有咩咁難？呢個呢？哇！會消失 ，OK， 會消失 ，OK， 明晒。OK， 衝湧去食屎，講笑。Oh my god！ 哎，小心！呢個位呢，如果速度快係有壞處嘅。等下一波呢個位，唔重新轉，跟住過咗呢度先。OK， 呢個直衝啦咁，後面呢度跳，衝。但如果我估計呢，點解功夫會出呢個位？其實就係驚人哋一定會跳。有人追嘅話係人追 ，OK。鬼則直接買125咯喎，跟住呢個就買，哎呀，爭到個勝利，攞埋先，250直接 OK， 零個直接 ，Oh my god！ 600 500，哇！一瞬間我嘅級數差唔多翻晒嚟，除非呢個翼最強，彩虹翼咩？係咯，冇彩虹翼咩？而家先係，我想就係咁。要會死，所以要兜翻過嚟先。好，直衝得啦 ，OK。
應該仲係覺得稍微加得有少慢嘅比啱啱。過到不過要耐少少啫，呢個稍為要。險跳，每個都要險跳，跟住呢度就有500個，好直接攞，跟住下一個照600喺翻啱個位就得。會唔會下加 K 啊，大佬？咁都係清稍等啦，咁都係清稍等。好啦，咁啱啱發生咗少少事咯，隻貓係啊，發生少少事，跟住傻傻地嘅佢，唔使理佢嘅，喺度搲嘢。打個5成啊嘛，勁大聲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翻嚟遊戲呢邊先。呢啲關數都係輕輕鬆鬆過，唔會太艱難。等佢下快靚波，海浪我已經熟習晒佢啦，已經。我唔記得呢度要跳啊，先乜？同埋點解好似唔係用緊呢個咩？係咯。哎呀，真係煩呢啲教學。跳，哇！呢個唔使跳 ，OK。跳，貓跳，唔好行，跳 ，OK。唔好喐，扎。係衝啊 ！OK， 睇下有冇機會。OK，let's go。Let's go。好 ，OK， 輕鬆過關。跟住就你過咗呢度之後，哇！跳，輕輕鬆鬆。呢個關嗰個迷宮嚟嘅，應該又要追殺你，跟住又做多條路。Bro， 我係揾唔到 ，bro。我唔係同我調翻去入去。邊條路先啱㗎？呢條唔係呢條，係呢條咧？行多次。等我翻過嚟，呢度記得嚟過嘅，跟住呢度。What？ 再咁就要揾到？嚇？點記啊？佢咁 L 亂嘅。嗱，太快嘅後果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嚟，我哋今集呢，只可以玩到呢一度啊！放心，我哋有第2集嘅。如果呢度突破咗5個喜歡，即係5個 like 嘅話，就拍下一集；如果冇嘅話，就拍唔到下一集，就玩其他 game 嘅將會。好，咁我哋過埋呢一次就完結。OK。衝啊！呢個可以直衝，但應該仲加咁，應該比之前加慢嘅個感覺，係咪啊？哦，冇啦。OK， 咁所以呢個最後啦，依家我哋嚟到呢度就係最後嘅一個機會啦。
我冇記錯係咁樣兜過嚟之後，我記住條路線先啦。我哋要跟住好似係兜過嚟呢度係咪呢？係啦，要兜過嚟呢度，跟住行呢邊，跟住係行左，我咪行右，行右就會見到一條路嘅，應該就會見到個出口。係冇錯，自己屋企嚟嘅。好啊，我啱啱點行㗎？係咪呢度呢？有機會呢度喎。嗱，呢個速度快，呢個速度快 ！Oh my god！呢個速度快。OK，見到終點 ，Let's go！Oh my god！呢個係呢個唔係終點，仲有，哇！500個勝利 ，what？ 500個勝利有啲恐怖，跟住呢個喎。OK，咁就嚟到呢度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各位，拜拜。